呢樣嘢數多。咁啊，石律第一次我喺嗰啲歷史記錄出現咧，1881年，1881早過100第一個見佢種植嘅記錄就係1881年石律。好啦，咁啊，港島區我哋去完頭先中環啦，我哋去西營盤咪即係長春社嘅地址啦，係咪？以前我哋另外嗰個係啦，舊正育醫院係我哋。咁啊，而家佢哋叫做香港歷史古蹟資源中心，係啦。咁啊，係啦，就喺嗰頭啦。咁啊，呢度有冇人知？有冇人知呢度係咩？而家係邊度咧？咁啊，有晒名啦嚇。但係香港都唔係一間師傅 hospital 噶嘛，仲要見到海添。因為而家咧，我哋係去到西營盤㗎啦嚇。冇錯啦，呢度就係精神病院。佢下邊嗰條咩街嚟㗎？嗰第二街。高街。高街係最高嗰條街嚟嘅，因為點解咧？第一街、第二街、第三街，跟住就到高街就係呢度。向海嗰邊啦。嗰個佐治五世公園就係佢嘅對面。係啦。咁所以而家呢一忽係咪即係而家嘅佐治五世公園？前面呢一忽呢度係啦。所以咧，如果大家留意，如果你有去佐治五世公園咧，呢度呢個位咧，仲係應該係仲喺度嘅。呢度入咗出去，就係起咗個艇嘅。咁當然啦，而家沿住佐治五世公園就山滿晒石牆樹啦。咁啊，呢張相我哋應該都有一張係喺出邊 send 舊對照，即係上咗去對面嗰個而家嗰個留翻個佛山嗰個社區中心個上面影翻落嚟，就影翻呢個位。咁啊，好唔同啦！而家就周圍都係樹下啊，咁啊又係一個新舊嘅節。咁啊呢度你見到有賈賓廊，咁啊得意嘅其實開埠冇幾耐咧，就已經引入棕櫚樹嘅。咁其中有啲歷史嘅記錄咧，就係當時嘅英國人咧係好中意棕櫚嘅。咁啊形容咩咧？形容話such an interesting tree， 就點解香港唔種多啲咧？咁咪開始引入。最初就唔係賈賓廊嘅，最初種得多嘅係咩咧？椰子。即係東南亞嗰啲，真係椰子。咁喺咩咧？西營盤啊嗰啲地方咧都有唔少記錄嘅。咁但係我唔知係咪椰子基，你讀先我哋係安全嘅。咁而家其實就好少嘅，即係翻椰子。我想問一問咧，成日都話賈賓廊，我想睇一睇嗰個真賓廊啫。真賓廊嘅台方。OK， 即係香港係冇嘅。香港我諗有嘅，不過唔多。我哋真係做綠化種植，主要就係種賈賓廊。真賓廊會唔會有擴張咧？係咯，因為嗰個賓廊嗰個果係咩都有擴張。講得好，好咁我哋又去到頭先啊！我哋喺出面行嗰陣時 Desmond 講嘅一個重要地方以前就係植物園，而家就係動植物公園。哇！嗱，呢個咧就係畫㗎，當然個畫家嚟照住真正嗰啲原狀畫嘅。呢個應該嗱，首先大家睇睇呢度，乜都冇嘅嗰陣時，即係證明呢張嘢係好早嘅。呢個應該你睇啲樓全部都2-3層高嘅啫。呢個位就係而家我哋嘅嗰個干諾道嗰站。OK， 咁啊皇后大道跟住德輔道等等，當時係一片荒涼嘅，乜都冇嘅，所以證明呢張嘢係好早嘅，係160幾、150幾、160幾咁上下啦。咁我揀呢張相去問嘅其中一個就係呢一個有趣嘅 feature， 係啦，我見1-2張，因為一陣都仲有一張，唔同嘅角度嘅啫，咩嚟嘅？大家記咗先嚇。呢一張咧都係呢個叫 filter 意思即係濾水池啊，即係呢條儲水池、蓄水池或者叫蓄水池，儲咗啲水之後就係供應呢個區嘅，中環啊、半山啊等等。好啦，呢個咧嗱，正話嗰張又係嚇。呢張咧就係都係講蓄水池，就向東望。OK。頭先嗰張咧？呢張咧就調翻轉向西望。
有趣。咁我哋就見到啦，即係因為比較少明信片咧，裏邊係會見到呢一隻頭先你見到種幾即係早期已經種幾萬棵嗰隻樹，就係呢隻啦馬尾松。咁我見到喂呢張相有個馬尾松喎，咁我執出嚟，咁啊但係見到呢一個水池呢個位又覺得好有趣，所以多謝今日可以話到俾我知究竟係咩嚟嘅。咁賈賓廊嗰陣時已經有㗎啦。咁我哋嘅記錄1879年就開始有棕櫚係引入。咁嗰陣時個記錄咧真係就咁寫 palm 嘅，冇講係邊一隻嘅。但係慢慢咧之後，譬如賈賓廊呢啲咧就有翻啲記錄出現嘅。好啦，喂，嚟啦，又係咦頭先嗰個角度喎，似唔似？差唔多，不過呢度以後期啲，點解咧？我哋開始多咗啲房屋啦。係啦 ，OK。嗱，我聽到佢講咗一個，因為多咗樹個 coverage 多咗，又係喎。即係嗱，佢而家我諗係當時咧住得呢啲咁嘅中環或者半山咧，就一定有錢人嘅。咁佢唔想淨係得間屋咁簡單，佢一定喺側邊咧有個花園啊。所以嗰陣時就話養羊狗上，即係種住洋樓、養狗就係咩時間圖咧？呢個大概係即係都係5幾啊？5幾6幾咗啦，都好。因為香港184應該入嚟啊嘛，咁佢入嚟就冇可能起到咁多嘢噶嘛，起一間樓起碼都2-3年啦，所以呢度經歷咗30-40年之後咧，就會有咁嘅成績啦。同埋當時啲樓全部都係2至3層嘅啫。有啲因為呢啲咁遠嘅景咧，反而我哋容易認到嘅就係嗰啲直身高大嗰啲植物咁所以我哋睇到嗰啲南園杉啊、賈賓廊啊咁樣啦。一嚿嚿嘅圓圓地嗰啲就疑似係榕樹啊。疑似因為咁遠都唔好夠膽講咁但係呢啲嘅樹形啊咁樣其實就係似細葉榕嘅。好啦，呢個就係頭先動植物公園啦。我頭先講嗰棵古樹名木個位置咧，應該大約就係呢個位嘅，大約呢個位。咁我其實見到喺古樹名木下，正如頭先Kingsley 講啦，即係我哋而家上網就睇到噶嘛啲資料。古樹名木冊入邊佢有幾個原因，即係幾個因素可以入冊嘅。其中有一個就係超過100歲。坦白講，雖然我哋有時肉眼睇到佢疑似係超過100歲，但係咧喺古樹名木冊入邊咧唔多寫到明超過100歲，因為可能真係要有 evidence 先至夠膽。而嗰棵喺動植物公園入邊嘅南洋杉咧係有寫到嘅超過100年嘅，咁應該就係喺啲歷史嘅資料呢嘅 set 嗰度嘅資料啊。可能係相片我估相片，因為其實咧有時冇咁精準嗰個位置我睇翻個位置大約係呢個位有錯指正。好啦，咦？呢個又另外一個再遠，呢個係咪新啲咧？我見到有而家呢個首先咧，唔係嗰度好耐嘅1960幾嘅。嗱呢度1973康樂大廈，即係而家Jardine House。呢度咧。交易廣場幾時啊？8幾年。好啦，我哋睇咧，嗱呢度，因為我哋睇呢啲咧要睇好多先至夠膽講幾多年嘅。呢間Hong Kong Bank 嘅第4代。遮住咗你啲。唔緊要，我睇到㗎啦，我睇到個天牌已經知係 Hong Kong Bank 㗎啦。好啦，呢度 under construction 而家起緊嘅。咁呢睇先。好嗱。信德中心，咁你一睇呢度咧嗱，好啦，香港如果你 identify 唔到咧，九龍嘅望係九龍，嗱，呢個係新世界中心，OK，冇乜更加即係特別嘅建築物嗱，你知唔知咧？嗰個年代咧就全部咁矮㗎，一個航道嘅問題，個飛機經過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去到一個高度。你最後講得啱啦，呢幅相係未有太空館。仲有咧嗱，我哋睇尖沙咀個區咧，就睇咩咧？最易睇就係文化中心，因為文化中心咧就係1989年，當年咧就戴安娜同埋查理斯嚟香港
剪彩就1989，所以咧而家呢張嘢咧就係 before 1980年嘅，哦，非常有趣。就係咁啦。即係我哋睇相嘅樂趣就在於此。仲有一樣最樂趣點咧？我話咗個地點時間咧俾人 challenge， 咁啊學到嘢啦。因為如果你即係冇人 challenge 你咧，咁啊唔知原來內裏仲有啲係隱蔽咗嘅嘢。如果有啲高人一指點之後咧，咁你擁有嗰張嘢就更加正啦。其實好似反覆去即係喺裏邊嗰啲仔細嘅位置。冇錯，呢個就係玩明信片嘅樂趣。呢張相係咪應該喺山頂影落去咧？半山，係啊，因為我哋見到咧呢啲植物芒草啊、白秋啊呢啲咧，其實就係天然生出嚟嘅。咁而喺山頂咧，其實咧好早期已經開始種蒲葵呢個樹種嘅，同埋一啲棕櫚樹，包括頭先講嘅假檳榔都多嘅。咁你去到而家今天咧，都仲有唔少呢類嘅植物喺山頂。咁啊又係遠睇嘅，睇翻落嚟就會容易睇到啲一支支嘅嘢啦。頭先嗰個南洋杉都睇到啦。呢個芒草咧？芒草其實就係野生嘅，唔係草嚟㗎。即係係啊，真係草嚟㗎。係啊，就係一條條呢啲啦。佢因為開緊花咧，就特別易睇。咁啊，而家有啲人去呢個大東山秋天就成片都係咁，就好多人上去影相。好啊，哇！呢張都係畫嘅，犀利。咁啊，仲植物嘅。我最欣賞呢張嘢，點解我買呢張咧？我就中意呢個維多利亞時代嘅衣着，係gentleman 同埋一個 lady 嗰個裝束。但係呢個呢個我諗係等緊開工，唔係，可能佢哋兩個工人啊。因為我哋喺歷史檔案館咧，其實當時有好多嘅即係工人啦，其實就叫 coolie 啊嘛，咕喱人咁嗰啲咕喱咧就梳衣，即係落雨嘅時候就梳衣，真係有相嘅，有晒相見到。咁啊戴呢啲帽嘅，呢個應該係竹帽嚟嘅。係啊，咁所以就理論上就係做啲比較粗重嘅功夫嘅人嘅。呢度行過啲就係你正話講個水池就喺呢度係噴水池嗰度。所以睇到喺好早期嘅時候咧，其實個水池嘅周邊，即係嗰個大空地嘅周邊，其實根本就種咗好多南洋杉。咁不過而家其實南洋杉應該就唔係十分多，剩翻係嗰個 area。雖然有一棵係多古樹，咁啊呢個都好有趣。大家睇睇啲凳咧，而家好多啲即係啲有錢人咧，就特登攞呢啲點解？咁多嗰啲 replica， 即係嗰啲複製跟呢啲我哋做翻佢哋嘅，即係嗰啲復古嘅嘢就係咁揸住佢嚟做樣板嘅。所以即係我諗我哋睇到啲明信片有好多唔同嘅地方，有啲係近嘅，有啲係遠嘅，有啲係直頭入埋去嗰個地方入邊嘅，咁啊。但係要有豐富嘅收藏先至會睇到咁多嘢。咁我哋頭先就睇埋呢個動植物公園啦，咁我哋又睇下金鐘灣仔啦。呢個係咪好呼之欲出？好多人都話呢個好出名㗎喎。好啦，嗱，你睇，我都唔知叫咩字。Rye， 唔係 Rye 又唔係喎。RIE 所以我咪正話講話好多當年嘅名宿嘅亂嚟㗎嘛。係咪外國人做㗎？係啊，外國人做嘅。特登打錯。打錯㗎嘛做。如果轉咗 RIE，唔知點解咧，仲有嗱呢度係邊度咧？嗱你睇翻下又有個 number 嘅，即係每一張明信片佢編晒號嘅。好啦，嗱呢張咧我哋咪去到灣仔咪有個叫大佛口嘅，大佛口點嚟㗎？就因為呢度有間日本嘅商店叫做大佛洋行，中文叫大佛洋行，英文就係大富船。好啦，佢咧就兩間，呢個裏面有兩間好出名嘅賣明信片嘅公司，一間咧就叫 A&H 阿興，好靚嘅嗰啲明信片。呢個咧就係自己大富船嗰度。下次有機會我講一個講座，就係講唔同嘅明信片嘅出版數。邊間啲製作靚，邊
間出版啲貴啊，好現實。留意我哋 Facebook 有機會啊，有機會。留意我哋 Facebook 啊，過2禮拜就。好啦，阿 Ken，你嗰度啦。好啦，sorry，係講埋先。呢個位咧，呢條叫做皇后大道東 ，OK。咁呢棵樹後邊咧，就係有當時咧就係有啲防空洞嘅。咁咧就呢棵樹嘅後邊咧就係咩咧？就係而家嘅 PP3，知唔知咩叫 PP3啊？Pacific Place Number 3，第3期嘅Pacific Place 啊，係即係係咪行翻出嚟？即係喺地底一路經過去，一上去就係呢個啦。咁因為我其實睇到另外一啲資料就係佢出邊係咪應該有個電車？呢條咪咯，有個電車路。呢條係電車路嘅，係咁樣應該轉翻兜翻去㗎。係冇錯。咁啊，因為呢個位我哋嘗試去揾佢嗰個新舊。你喺我啲書度揾唔揾到一本咧？係。呢度有架電車嘅，嗰張佢哋知啦。架電車喺呢個位㗎。啱啱轉彎啊？唔係，直情呢度啊。哦。架車喺呢度。呢一個位置我係睇咗好多資料，都唔係咪因為我嗰度嘅電車冇樹咧？係咪唔揀咧？嗰個地方好正啊！嗰張變得太快，呢個我之後要再請教。OK，因為大家都話大快好係唔知知，我睇極，我亦都睇過好多唔同人嘅報道。因為我買呢幅嘢嗰陣時就係買架電車啊嘛。應該都我知道你好中意交通工具。係啊。係咁呢個我哋就大快口就係灣仔係先有講過嗰個位置啦。啱啦，呢個你真係揀咗呢張，係咪啊？呢個轉㗎啦。係啊，未有嗰個大快口嗰個牌都轉個方向唔同咗係啦，冇錯。嗱，始終嚟講呢一條咧都係叫做皇后大道東。你正我睇下係咪？呢個 PP3咧 ，PP3都係呢啲樹嚟㗎嘛。係啊，都係細葉榕啊嘛。樹係對我睇翻次先。呢棵樹嘅形態。大家認咩認呢邊左邊？棵樹呢埲牆，原來呢度咯。即係個位置係啱嘅。不過咧就係我買嗰陣時，我買呢一張先嘅，即係買呢一張 because of 有架電車。嗱，仲有呢個電車咧，原來有即係再詳細解釋咧，呢個係第一代電車嘅3等。點睇佢咧？第幾等咧？喺呢度。3等係疏窿嘅，啲人隨時跳上去跳落嘅。頭等咧就封密咗嘅，咁咧就頭等咧就係、多數外國人坐嘅，當時都幾錢啊？1毫子。呢個咧就5仙，哇！1900幾年喎。你知1900幾年一個普通人嘅人工幾多？啊？2、3蚊嘅咋，所以變咗冇咩人搭電車。咁當時成個電車嘅即係電車嘅數量咧，得26架㗎咋。犀利真。我想問咧，而家呢個路軌咧，同而家有冇有冇轉變？有，改得好犀利添。因為喺附近咧，確實都係有一個啱啱電車轉彎位，就係而家嗰個教會嗰度咧。係冇錯。佢啱啱就係。嗰度就係莊士敦道啊嘛。係冇錯。當時嘅莊士敦道咧都係海嚟嘅，一向出係海嚟嘅。收尾一路，你知香港唔夠地，慢慢填咯，填到而家係叫咩？Gloucester Road。Gloucester Road 都係填出嚟㗎。係。而家再出啲，咁以為莊士敦道都係海嘅，咁當然係海嚟嘅，冇錯啦。咁呢個真係要再請教你嗰個實際位置啦。咁但係大家見到嗰個樹咧，樹都幫到嘅，見到個樹形咧，原來都幫到下喎。真係。咁啊，不過呢個好明顯俾人斬完再翻雕嘅啲波似係。應該俾人剪完一輪。所以個 interesting 就係啦，當我影咗2張嘅時候，咪得嘢咁咩咯？犀利！我哋就係繼續啦。呢度你正話講咗啦嚇，睇先嗱，保靈頓。咁咧阿 Ken 正話講嘅最後一句就係呢個係翻譯成Canal 就係咩咧？堅拿道。咁你之前講咧就話係一個一條我另外一幅咧，不過你有冇揀出嚟？有條路軌嘅。你知嗰個路軌係咩嚟嘅？原來咧，當年咧就呢條河
抽乾咗水之後咧，就做咗一條叫做路軌，就係、方便佢哋將嗰個摩利神山斬即係拆唔係應該用個拆字咯。鏟嗰個山嗰陣時咧，就將啲石搬咁啊，最快嘅方法點啊？上到呢度，跟住運出嚟。嗱呢一條咧，頸橋就喺呢度啦。咁而家呢個位，你話係乜嘢咧？就係而家嘅打小人嗰度。咁所以點解咧？如果你哋睇到呢啲咁嘅百幾年前嘅相咧，就真係唔知邊度。雖然佢話俾你聽，我哋進幾有，你都唔知係邊度，係咪？所以我一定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話呢條河就係而家嘅106嗰啲咁嘅隧道北經過嘅地方。OK， 係啦，冇錯。咁呢條蓋再講多次就係我嘅橋。咁即係出面有個海咯。係，咁啊兩旁種嘅都係榕樹，咁啊嗰陣時其實就係啦，因為兩旁嘅榕樹同埋佢哋就話嗰條canal 咧，咁啊係唔係直嘅，彎下好似鵝頸咁樣嘅，咁所以就加埋啲樹咧，就形成咗一個幾 unique 嘅一個景色，咁就係嗰陣時嘅八景之一。叫做八景4個字嘅係咪？香港八景，唔係啊，唔係嗰4個字。個名同音，佢就咩音啊？樹蔭個蔭，就榕樹嘅音，冇草花頭嘅。好似你嗰度出面冇寫嘅，你出面係冇草花頭㗎嚇。所以我想問一問，究竟係蔭乜嘢係陰？應該係蔭嘅，有少咗兩音，我真係寫翻。加翻兩個數落去㗎。OK， 加翻兩個數。係，好啦，咁啊睇下啲遠景啦。嗱呢度咧係咪相片啦？係嘛？呢個都係 postcard。好啦，嗱呢張嘢呢個 aerial view 咧就好正。首先同大家遊一遊覽先。呢個係咩嚟㗎？係啱。而家咧？冇錯。呢個咧？消防局啊。係，而家係消防局，唔係呢度係當時消防局。而家恒生銀行。中環。要講明總行啊，因為恒生銀行好多行嘅。總行 OK，headquarter。好，向東行我哋。呢間。哦。未必有人知呢度。知唔知啊？講而家先好唔好？而家呢間咧就係 Trader House 遮打大廈。之前咧就係、叫做 Swire House， 再之前 Union House， 再之前冇人知嘅，叫做 Mansion Hotel。大家上網聽下 Mansion Hotel 叫做萬順酒店。咁係咪每一次轉都拆咗再起啊？呢度咧，水星大廈。文華酒店嘅前身叫做皇后巷。我而好似同你上嘅歷史咁。好，到呢度嗱，大家知啦，仲喺度。呢間咧？正話我咪有呼華好肉村嗰間咧，就係康江級嘅現在。呢間我就好讚，好欣賞嘅呢間，就係第一代嘅康江級。Vicky正話你講個水星就喺呢度。水星大廈。係啦，冇錯。好啦，呢度你哋見唔到㗎啦。所以我哋儲明信點嘅好處咧，就係俾啲新一代啲後生仔可以知道，當年佢父母嘅年代就是這樣的。OK， 因為佢哋而家睇咧。呢度係陸地，冇咗呢嚿嘢，一路去到而家嗰個碼頭咧，1號碼頭、2號碼頭嗰扎嘢，全部填晒出嚟嘅。係咪最後留翻唔知8號、9號定11、12號碼頭就以前皇后碼頭就話想喺嗰度上係咁上整翻，到而家都未整翻。實際上係咁樣嘅。嗱，呢一個咪就係當年嘅天星碼頭咯，呢個咪就係皇后碼頭咯，係咪？咁啊，呢度咧呢個咩啊？唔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大會堂。
起緊。唔係前身，係真係大會堂起緊啊！起緊啊！啊，1962年開幕嘅，咁即係話呢張幾時啊？早過6年。一定早咯！你預佢年半啦，你預佢年半啦，好唔好？咁即係話呢張嘢咧，呢張嘢成張嘢咧係1960加個 S 咁啊穩陣。我識啦呢啲。啲樹喺邊啊？啲樹就因為太遠認唔到，但係就大約譬如60年代嘅時候咧，其實中環區嗰個市區嘅樹木都已經係幾穩定嘅。啊，即係我哋相信就係二戰嗰陣時，應該市區嘅樹嘅破壞係相對少。即係話你60年代開始咧，就已經喺啲建築物周圍都唔係冇樹㗎喎。係啊，其實呢一堆你見佢啲綠化，呢一集啦，就係舊嘅發展，即係一早已經發展咗嗰啲地方咯。大家睇睇下，新嘅就冇。呢個咧就係港督府。係。所以咧，林蔭區都仲有好多樹係啦。咁啊，唔使講動植物公園啊嗰啲啦。呢個咪動植物公園咯？呢個就係啦。咁啊，周邊其實咧都已經係種晒，但係就好似你咁講，即係再新啲嘅話，一路呢邊係填再填海填出嚟嘅嘛，就已經係相對少咗綠化。咁當然大家而家去到中環嗰幾條，即係嗰幾條街都係冇咩路邊樹。呢間咧就係1961年拆咗，就康即係呢個康江區。咁呢度咧就係拆咗之後變咗而家嘅 Mandarin Hotel 文華酒店啊。好，咁啊都係遠景。係嗱，大家睇個海係咪好正？係啊，好闊㗎。真係好正啊！我有個分享，因為我爸爸係揸天星小輪。哦。係啦，咁佢就係揸咗。喂，嗰陣時幾多分鐘啊？由呢度去到呢度幾多分鐘？咁我又冇問佢。你知唔知而家幾多分鐘啊？而家？你而家我搭3-4分鐘啊？好似2分鐘。2分鐘冇錯，點解？因為咧，嗱呢度冇喐啊，成個 sorry， 即係呢度尖沙咀呢度冇喐嘅。問題就我哋都喐得犀利，喐到嚟呢度。咁然之咧個行程由呢度去到呢度咧，當時係7分鐘。而家咧就因為呢度瞓到呢架船嗰度。換言之咧，佢阿媽就喺呢度，去嗰度咪2分鐘咯。雖然啊，爸爸退休咗好多年，都離開埋添啦。咁但係佢去到即係佢退休前好後期嗰個時間咧，佢同我講就係佢親身體驗就係好難揸，因為嗰個浪啊，即係因為窄咗啊嘛，好難揸，就變咗其實。好多啲後生啲嗰啲船主啊，佢哋叫都賴嘢，就撞碼頭。船長，佢哋叫船主咁樣啊，係啊，佢哋就撞。但係車咧叫車長咯，車長就所以以為船都係叫船長，船主 OK 係啊，咁啦。哦，咁呢個就中環呢個中環區啦。即係得翻呢度啦嚇。係。嗱呢度冇球會啦，呢度港督府，即係話咧。嗱呢張嘢係大家知啦，係60年代㗎嚇，因為有渣打1964年嘅。咁換言之咧，即係話喺呢個60年代開始咧，冇乜綠化，冇乜綠色啦。冇錯。主要都喺翻半山一帶。又有趣嘅就係九龍嗰邊，你睇啲樹多到。係啊，因為九龍咧，其實我都有試過睇嗰啲 aerial photo 嗰啲航空圖。佢嗰個綠化應該一路到大約40年代度啦，就好犀利嘅。但係40年代即係2戰打後咧，開始就係咁多就咁多。即係唔會再冇乜好大面積嘅綠化見到嘅。OK。咁所以即係香港都我哋研究得多，不過呢張相又提醒咗我哋，應該又可以研究下九龍嗰邊，因為少啲資訊啊。九龍嗰邊，你見我哋今日睇咗咁耐，當然都係揀啲香島先。嗱，我哋都係講一講呢個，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㗎？前進宮。而家當時咧係咩咧？係軍營嚟㗎。軍營咁咧，唔緊要，軍營。後期咧就變咗尖東海旁，係啦。係，因為隔離嗰條就係差唔多嘛，差唔多喺呢度。紅磡喺邊咧？係啦，喺後邊啊。嗰條係經傳。知唔知呢個係咩啊？
南煙通。而家咧新世界中心，大家知呢間啦。Peninsula Hotel 呢個咧1881而家潛水警總部。呢個咯，係啦，呢度係黑頭山啊！呢個係嗰個打風扯風嗱，你嘅181喺唔係 sorry 呢度。睇下先，半島係。你又睇嗰個咯？半島呢條就係蘇黎士巴厘道，再過翻呢啲。係啦，一路。呢個係咪多樹嗰度？係多樹嗰度。呢度啊，係啊係呢度咯，係呢度係啊，啱。呢度仲係九龍倉啊！係啊，真係倉。呢度而家咧就去到嗰邊咧就係而家嘅 Empress 嗰度，西九啊，西九文化區啊。咁呢一忽會唔會有機會就係而家嘅九龍公園咧？係啦，冇錯，以前又係軍營嚟嘅喎。係冇錯。威菲路。威菲路。所以即係而家嘅九龍公園之所以有咁多大樹嘅原因，就係咁解。你話正話你講嗰陣時，你話救翻係咪？最近嗰個風球係咪就係九龍公園入？嗰個咩？嗰個咩係大葉合歡，咁我哋都相信嗰棵大葉合歡應該就係以前軍營留落，因為都好少香港有個米幾粗嘅大葉，即係3尺幾喎。係啦，咁應該就係當時軍營留落。大家睇睇呢嚿嘢，幾緊？係大會堂嗱，睇到。咦，咁同頭先嗰張相嚟有啲呼應啦。呼應㗎，所以咪有時高度喎都係。係，大家都起咁上下，唔係，正話你嗰個好似冇咁咩㗎啦。幾多層啊？幾多層？唔係啊，呢度起高咗1層。即係話呢張係後過少少。哇！有趣。呢啲咪就係明信片啲樂趣咯。多過一張就有得玩。係啊，真係啊！你買多幾張先有得分。好啦，哇！呢張又翻去1922年啦。